早晨啊 ，my friends，Happy Boxing Day！ 嚇，你睇緊呢個 video 嘅時候咧，就係 Boxing Day 啦。我而家咧都仲係 Christmas Day 嘅。咁嗱，而家係朝頭早嘅啱啱好10點鐘。阿 Mr. Honey 就去剃鬚，咁我哋一陣間就會揸車去同媽媽食 Christmas lunch。仲有今朝咧，同埋尋日咧，我哋都講話其實咧。今日所有嘢都會 close 嘅，咁所以食完 Christmas lunch 之後咧，都唔知仲有冇得食嘅。咁但係阿 Mr. Honey 話，通常食 Christmas lunch 咧都已經好飽噶啦，咁所以可能今晚唔使食都得。咁啊，睇下點咯，係啊。跟住我哋話有機會可能我哋會餓爆咗咯，咁但係唔緊要啦，嚇一日半日啫。同埋我覺得我嚟咗 UK 咧呢幾日咧，我覺得我脹咗咯，因為可能淨係嗰個任務就係食同瞓嘅啫，咁所以變咗咧我漲咗少少，不過唔緊要啦 ，holiday 啊嘛嚇 ，I don't worry about too much。我今晚咧就會係執喼，咁但係我而家 show 俾大家睇，我哋間房有幾混亂先嚇。咁因為有啲嘢我買咗咧，我都唔知點樣執落個喼度。我之前 pack with me 個 video 咧，大家都見到其實我個喼係滿嘅，咁所以變咗咧我都唔知點樣執，但係唔緊要啦。我 show 俾大家睇，我而家有啲咩事。Mr. Honey 咧去到每一間酒店咧，佢都會行晒佢啲衫喺度嘅，即係咧佢行晒出嚟之後咧，又要再執過啦。跟住我就有幾件喺呢度啦。咁跟住咧，what a mess，耶！跟住咧呢度咧就係買咗嘅嘢啦。跟住我會UK haul 同法國嘅 haul 咧，我會另外一個 video 再拍咁 show 俾大家睇嘅，咁就可以講詳細啲咯。咁跟住我對 Ugg boots 啦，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嚟呢個叫咩 Europe 嘅地方咧，係會凍同埋你會行嘅話咧，你最好就真係咧帶對 Ugg boot 過嚟，因為咧我覺得呢個咧一來舒服啦，第二咧行得好實嘅。個地係啊，即係就算落雪嗰啲都唔驚㗎，所以變咗我覺得呢對就非常之好啦。我最終係冇帶我對 Chloe boots 過嚟嘅，因為我覺得可能個地會有少少冰啊，因為我唔知有幾凍啊嘛，個地會有少少冰會跣，咁所以我就最終冇帶。我都 happy 我係冇帶我對 Chloe boots 過嚟，因為應該都唔會着得到㗎啦。所以咧，我覺得如果你去凍嘅地方咧，就帶對 Ugg boots 就會好啲。Laundry bag 啦，買咗嘅嘢啦，呢個 Lush嘅袋咧得翻2粒 bath bomb 咁嘅物體嘅啫，咁我哋今晚會用埋佢噶啦，因為今晚冇掟去嘅。咁跟住呢度就有啲禮物啦，人哋送俾我哋噶啦。Mr. Honey 嘅咩嚟噶 charger 嗰啲咁嘅嘢啦，跟住我啲 makeup 啊 skincare 啦，電掣啦，跟住下邊就係 Boots， 應該係 Boots 定 Superdrug 嘅 haul 啦，跟住阿 Mr. Honey 個 suitcase 啦 ，Mr. Honey 個袋啦，跟住你睇下呢邊，呢個 suitcase 我都想講一講，係呢個係 suitcase review。呢個 suitcase 我都想講一講。之前我係睇一個台灣嘅 blogger 咧買咗呢一個，咁我就覺得好 handy 咯。如果係拎上飛機嘅話，呢個係 hand carry 嚟嘅。咁我唔記得咗個牌子啊，呢度係啦，呢個牌子咁咧。其實我覺得佢個設計幾好㗎，因為呢度咧你可以擺啲 laptop 啊嗰啲咁嘅嘢啦，跟住後尾咧中間呢度咧仲有少少位擺嘢，咁我而家唔開住啦。但係我覺得佢嘅間隔係非常之好咯，因為呢啲位置咧你可以擺晒你嗰啲 gadgets 啊，跟住啲 itinerary 嘅東東啊咁樣咯，跟住中間仲有位擺其他嘢嘅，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 good 嘅喼嚟㗎，係啦，買咗冇後悔。Temple tissue my friend 啦，跟住我嘅 setting。edit 片嘅 setting 啦，係啦，咁嗱 MacBook Pro 有人問過我好唔好用，其實我覺得 OK 嘅，我仲未玩得好投入，因為而家都係 edit 片啫，咁所以我再用下咧，再同大家分享。我就買咗有 2 bar 嗰隻，我同 Mr. Honey 叫呢個叫做 Touchy bar 咯，係啊，呢個 2 bar，咁我就未係好玩，但係我覺得都幾方便嘅。咁唯一一樣嘢咧就係咧，佢個插頭有啲唔同噶，哎呀〜呢邊咧有4個窿啦，跟住有一個 headphone 窿啦，跟住呢邊有2個窿啦。咁平時嗰啲 USB 嗰啲Firebolt 啊，定唔知我 Lightning Bolt 啊嗰啲咁嘅嘢咧，就要買個 adapter 咁樣插咯，係啊，因為嗰個插頭唔同嘅，係呢樣嘢有少少煩啦，其他都 OK 嘅。
拖板、電線，跟住風筒，低神嘅風筒。一陣間同大家講下低神嘅風筒好唔好用。跟住Mr. Honey 吹頭咧，次次都會用 Wet Brush 呢一隻Quick Dry 呢一隻梳嘅，因為佢覺得吹得快啲，就係咁啦。跟住呢邊我有堆衫啦，跟住呢度禮物俾人嘅，跟住Mr. Honey 堆衫啦、鞋啦，就係咁啦，幾混亂啊！仲有呢邊喎，我個 suitcase， 我嘅 pajamas， 跟住我對 Gucci 鞋，跟住仲有呢堆買咗嘅嘢 M&S。就係咁啦，我都唔知點樣可以將呢堆嘢執晒翻落個 suitcase 嗰度啦。講下低神嘅風筒先，因為好多人都話低神嘅風筒，好多明星都話啦，應該咁講。低神嘅風筒又乜又好吹，又令啲頭髮什麼咁啊！我覺得就咁啊。唯一一樣嘢我可以 agree 嘅咧，唔係有兩樣嘢我係 agree 嘅咧。第一就係低神個風筒係真係貴嘅，係啦。第二就係咧，低神個風筒咧，吹啲頭髮咧，佢係啲風好強勁，咁所以咧吹啲頭髮其實係快乾嘅，係啦，係比起其他風筒係好快乾嘅，因為佢啲風好勁。咁跟住同埋咧，我幾中意另外佢一樣嘢咧，就係佢條線好長嚇。咁你譬如真係如果隔離唔係相機，隔離唔係鏡嘅話咧，你都可以即係條線都可以 allow 你拉去第二度咁樣，跟住吹咯。咁但係你話係咪吹完會好靚啊？有乜又乜咁樣咧？我覺得一個正常嘅人嚟講啦，用風筒唔係好 skillful 嚟講啦，我就唔覺得好靚咯啲頭髮，即係同平時嗰啲差唔多，係啦，同平時嗰啲差唔多啦，係快乾咯。係啦，呢樣嘢我唯一會 agree 嘅。咁值唔值得買？我覺得見仁見智咯。即係如果你話你啲頭髮好厚好長嘅，咁平時你吹風筒吹好耐嘅，咁如果你想真係揾啲風筒係令到你啲頭髮好快乾慳時間嘅話咧，我覺得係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要吹到啲頭髮好靚啊，好似負離子咁樣啊，凝聚埋一齊啊嗰啲咁，其實唔會嘅，係啦，唔會嘅。可能我唔識吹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係一個髮型師咁樣，其實佢用咩風筒佢識吹嘅話，都會吹到好靚。咁但係一個普通人咧，我哋唔係好識點樣吹嘅話咧，總之係就咁啡嗰種嘅話咧，我就覺得佢係快乾咯，但係佢唔會靚咯啲頭髮，就是這樣啦。咁我而家都冇咩嘢搞，諗住睇下 YouTube， 跟住就去食 Christmas lunch。跟住翻到嚟咧，應該都冇乜嘢搞，因為所有嘢都閂晒㗎啦。我覺得 somehow 喺外國嘅 Christmas 係真係 family day 咁樣咯，就唔係話好似我哋咁樣出去 party 啊、睇燈啊什麼什麼咁樣。佢哋就算去 party 都係去人哋屋企㗎咋，或者出去飲酒咯。咁飲酒我又麻麻地，咁所以變咗咧，我哋應該都係 quiet Christmas day 呀。係咯，咁我翻到嚟就可能同大家 review 下究竟我同 Mr. Honey 係點樣認識㗎啦，因為大家都成日問我哋，咁其實真係唔係好特別㗎啫，咁但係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帶大家食完 Christmas lunch 咧，我就再同大家傾偈啦。Outfit of the day 聲都冇埋添，我紮起咗啲頭髮，係啊，因為撩住，跟住同埋今日 indoor 啫，我應該唔使戴冷帽都 OK， 跟住 H&M jumper。I really love this one， 係咯，我覺得呢件係真係唔吉咯，係啊。後尾我買嗰兩件咧，我一陣間 show 俾大家睇，冇差㗎呢度，咁同埋嗰兩件就好吉，呢件就唔吉。跟住 Topshop jeans， 我發現 Topshop 咧而家 UK 嘅 Topshop 咧就好多呢。唔係好多 Lee jeans， 我想買 Lee jeans， 但係佢哋好多 Jamie 同埋 Joni， 但係其實嗰兩款咧我都試過，我就唔係咁中意，因為Jamie 咧 cut into me 係啦，我着完呢度好辛苦咯，咁我都係想買 Lee jeans， 但係 Lee jeans 就冇咁多款啦。跟住淘寶嘅 over the knee boots 係啦，之前淘寶 video 有出過啦，咁就係咁樣啦。Something a little bit different， 咁咧 show 俾大家睇，我之前話好吉嗰件先。就係呢件啦，呢件咧我諗好凍都 OK， 但係咧真係吉到飛起，係啊，其實個型我幾中意嘅，又係 high neck，
個色我都中意嘅，但係可惜就冇呢件咁舒服咯。呢件就真係超吉啦。頭先做咗啲咩咧？頭先就食咗2個半鐘頭嘅 Christmas lunch 啦，跟住睇咗 Queen 個 speech 啦，跟住我就睇咗 Frozen， 係啊 Princess Elsa， 我睇咗 Frozen 第一次睇 ，OK，I enjoy it， 係啦，kids movie， 但係我唔知咧，我都幾 enjoy， 係啦，咁啊睇咗啦，我終於知道係發生咩事啦，我不嬲都唔知啊 Princess Elsa 做乜嘅，咁但係而家我知啦。咁跟住我應承咗大家咧，就係同大家傾下咧，究竟我同 Mr. Honey 係點樣識嘅？點樣識咧？就話説，即係冇乜特別嘅。咁有一次我就嚟 UK 探我啲朋友仔啦，啲舊同學仔啦。咁跟住我哋就去一間 pub 嗰度。咁跟住後尾傾下嘅時候咧，原來我有啲 friend 咧就識阿 Mr. Honey 有啲 friend 嘅，咁阿 Mr. Honey 當時都在場嘅，咁跟住我哋兩班人就傾起上嚟咁樣咯，跟住就交換咗 contact 啦，咁之後我就返香港，一路我哋咧就用 email 嘅形式去溝通啦，咁跟住後尾傾下。就係咯，我覺得呢個男仔都幾好喎咁啊，跟住佢又當然覺得呢個女仔都幾好喎，咁跟住就一齊咗啦。咁其實nothing too fancy 就係咁啦。咁係咯，咁我哋之後就喺埋咗一齊，其實都 mostly 係 long distance 嘅。咁喺埋咗一齊都唔夠1年，咁就決定結婚咯，就係咁樣啦。咁所以變咗相識嘅時間都係比較短啲嘅，但係我覺得冇咩問題咯，因為 I don't know， 即係人大咗就唔會話即係想拍好耐拖咁樣咯。覺得如果啱嘅話都可以結婚嘅嚇，結咗婚再慢慢發掘咯，係啦，就係咁啦。咁係咯。Now you understand, right？好啦，咁其實今日真係冇乜特別，一陣間其實而家咧就5點40分，咁啱啱翻咗嚟冇幾耐啫。我就諗住 edit 呢個 vlog， 跟住 and then 咧，其實我好似唔見咗條頸咁樣，因為我而家坐緊喺地下。跟住就唔知有冇嘢食，應該都冇噶啦。我哋都其實仲係好飽咯，係啊，都幾飽。Are you 好飽 I was 而家消化咗啲。OK， 咁跟住就執嘢啦 ，pack 埋啲 suitcase 咁樣啦，跟住聽日2點4我哋就飛 London。very exciting，back to the city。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咧係 inside and out city person， 係啊，我中意嗰啲好 vibrant 啊，好多人啊，跟住 buzzing 啊咁樣嘅 environment， 咁所以我 quite excited to go to London， 係啦，因為同埋我哋都有啲嘢做，我會見 friend 啦，跟住我哋會見有啲 business partner 啦，跟住後尾就book 咗 helicopter ride。但係唔知 London 嘅天氣可唔可以 allow 到 helicopter ride？ 我哋應該前一日就會知道㗎啦，咁所以變咗再 update 大家啦。Spoil the surprise one. No, not really.
I bring them up to speed of what we might do 嚇，因為呢個都係天氣影響嘅嚇，冇理由大風大雪咁樣走去 helicopter ride 噶嘛。咁就是這樣。咁我而家就去 pack 嘢啦，同埋 edit 呢個 vlog 啦。咁我 kind of end it here， 跟住係咯，聽日再睇下有啲咩同大家 update 啦。好啦，拜。